大家好，我係1B 班陳怡雲嘅家長。燕雲咧喺幼稚園嘅時候咧，咁佢喺個環境上仲未適應啦，咁佢其實都容易啲，比較容易有情緒，好多時會同啲同學有摩擦啦。咁我其實最擔心咧，佢係升小一嗰時咧，佢就未必適應嗰個環境啦，同埋同其他同學嘅社交方面。亦都因為咁啦，我最頭痛咧就係燕雲喺個環境上個適應啦。要到咧有個簡介會咧，咁我就帶咗燕雲嚟呢一度啦，俾佢去感受下佢個環境啦，同埋我係喺個簡介會裏面咧，我聽到學校嘅理念啦係以人為本啦，咁俾佢哋用一個推行嘅正向教育，等佢容易啲學習。點解會揀呢間學校咧？就其實係我哋入嚟簡介會啦，咁聽到校長嘅分享啦，同埋佢都同我哋講啦，話小朋友如果有啲咩需要嘅話咧，佢都可以嗌小朋友嚟即係寫信啦，係俾翻個佢有個專有嘅信箱咧，俾佢入翻落去啦。另外咧就係老師嗰方面即係我問佢問題啦，咁佢就一一咁樣回應啦。咁我覺得佢係適合翻小朋友入學即係入嚟嘅需求咯。如果有啲咩需要嘅話咧，佢都可以幫忙啦。另外咧簡介會裏，我同阿仔仔入嚟簡介會啦，就去感受到佢個學校環境啦，同埋佢哋個課程。佢就同我講咗一句話，我要喺呢間學校讀咁樣。所以咧，我最後咧就係幫阿仔仔申請入讀呢一間學校。